齊增值星期四，其實珠寶首飾咧，除咗要嚟襯衫之外咧，要嚟欣賞都唔錯噶噃。你話要設計呢個珠寶首飾咧，都係一門學問嚟㗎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哋請嚟咧就係第9屆香港珠寶設計比賽嘅得獎者啦，上嚟分享佢嘅心得嘅。3位咧都係呢一個公開組嘅大獎嘅朋友嚟嘅，歡迎晒3位先嚇。咁首先咧，同阿李小姐傾下偈先啦。我知道咧，你呢個嘅大獎嘅作品咧，仲攞到另外一個獎項㗎喎。咁佢其實都有個名㗎，係嘛？叫做花團錦束。可唔可以同我哋大家講下咧？咁通常我做設計嗰陣咧，我就會構思咗一個景象先嘅。咁我諗呢個3針嗰陣咧，就會覺得我自己一個花園裏面啦。咁有好多嘅鮮花，好靚嘅環境。咁點解我揾咗花嚟去做呢個設計咧？因為我覺得每一朵花咧都有佢獨特嘅姿態同埋美感啦。咁變咗咧就可以獨特咁樣顯示佢嘅美態。咁令到世界繽紛嗰個感覺咧，就融入咗呢件作品裏面。我覺得有少少似咧，直情咧好似新娘子咧拎住嗰個花球咁樣咧，俾人一種好開心、好喜悅嘅感覺咯。其實做呢一個設計嘅時候咧，其實個難度喺邊度咧？比較困難咧，就係佢嗰個擺位，同埋佢嗰個我哋就叫嗰個造杯啊，嗰個問題，譬如佢個層次感夠唔夠啦，同埋佢嗰個立體嘅程度啊，拋出嚟嗰個角度啊，好唔好啊咁樣。咁同埋嗰啲顏色嘅石嘅配搭咧，係咪都要都要諗埋嘅咧？係啊，咁我就用咗2種唔同顏色嘅寶石啦，就係呢個綠色嘅石榴石同埋黃色嘅寶石。咁其實係一種漸變嘅顏色，咁顯示到一個花嗰個美態。唉，好靚，我好中意啊！好咁啊，另外嗰個即係大獎咧，就係阿梁生嘅啦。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你有啲咩嘅即係得獎心得啊，同埋個設計個概念係點咧？呢個叫星光的加冕啦。我嘅心得係來自係圖書館啦，走去睇下啲書咯。佢係睇下啲參考書嚟到去揾出嚟。就因為我本身我都好中意啲星體嘅嘢啦。同埋咧，佢呢個設計咧，原著喺嗰啲球體，就佢啲球體咧就牽引住嗰啲係無數嘅鑽石咯。佢就有一粒好主星，嗰粒主星就可以360度咁轉嘅。呢個就叫做星光的加冕。就佢又有好多粒碎石嚟到圍住咯，就好似人哋交織咗一種心靈咁咯，就每一個階段咁樣去環繞住咯。好活動嘅感覺，我覺得係。呢個就係耳環嚟嘅，點解會即係設計喺耳環嗰度，又唔會設計喺呢一個就鏈嘴嗰度咧？我都有咁嘅打算，不過就遲下先。不過我都係隨意咁去諗呢個款出嚟啫。其實都好閃閃靈靈咁樣啊！因為咧女士咧戴咗耳環咧，即係喐下喐下咁，我覺得更加佢嗰個活動嘅感覺咧就重啲。咁啊專登咧中間咧有一粒紅寶，另外一面就係個藍寶嚟㗎，係嘛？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另外又問下羅生啦，你嗰個咧火焰我嘅主題叫係咪？火焰。嗰個靈感係嚟自一條絲帶啦。咁絲帶即係通花㗎。咁咧佢有呢個紅寶同埋鑽石。咁配咗玫瑰金咯，咁係同一個通嘅顏色咯。咁佢特別嘅地方就係將絲帶啦，翹成一個球體啦，即係好似一個手。咧，即係如果係咁樣做嘅話，即係好似要做得好特別，要仔細啲喎。好立體啦，要做得嚇。如果唔立體就好平咯，唔夠靚咯。咁用咗幾多時間去即係諗呢個概念出嚟啊？用咗2-3日咯。咁其實嗰個顏色嘅運用啊，同石嘅運用咧，係咪即係專登係要用呢一個玫瑰金去配搭咧？係，仲配搭咗少少輕微嘅電黑嘅效果。係，如果一般如果唔係用呢個，或者用翻一般我哋用即係銀色去做啦，或者就咁用金去做啦，其實個效果係咪即係爭好遠咧？你覺得？其實如果用銀色去做嘅話，可能會選擇用其他嘅石嘅顏色咯，就唔會用呢一個配合。係啦。其實我覺得你呢個嗰個難度都幾高，我覺得好似好精密咁樣睇落。係啊。咁所以同你即係設計出嚟同埋做完出嚟咧，歸唔歸一咧？即係會唔會係都做得好接近咧？都好接近。同埋其實呢隻戒指特別嘅地方，佢係有輕微嘅震動，即係戴起嘅時候。即係有少少喐咁樣嘅。係啊。同埋即係個戒指可以甩得出嚟，我係做吊墜嘅。所以咧，其實咧，而家我哋即係香港嘅設計師，我覺得越嚟越成功，越嚟越叻，因為真係可以即係製作到一啲好靚嘅一啲嘅飾物咧出嚟俾我哋嘅。今日咧唔該晒3位上嚟同我哋傾偈，唔該晒。